你哋有冇試過喺深圳嗰啲所謂網紅名店門口，頂住大太陽排足2個鐘頭長龍，就係為咗食嗰一碗望落去紅卜卜、影相好靚嘅酸菜魚，或者係嗰幾串嘢味到痹嘅燒烤？當時你可能覺得好抵食，幾十蚊就有交易，味道仲要重口味到令你欲罷不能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點解呢啲鋪頭可以做到咁平？點解佢哋出餐可以快到好似變魔術咁？今日我就要同大家撕開呢啲深圳網紅神店嘅糖衣包裝，帶大家睇下呢個圈子入面最黑暗、最唔想俾你知嘅真相。最近如果你有上去行下，你就會發現，曾經要排隊排到天荒地老嘅名店，而家竟然有一大半已經悄悄地執咗笠。數據顯示，竟然有接近1/3嘅鋪頭喺呢半年入面消失咗。呢場網紅店大崩盤背後，唔單止係經濟問題，更係一場關於化學嘢同埋合成肉嘅食安災難。其實呢2年，我哋香港人最中意就係趁周末上去深圳消費降級，覺得喺香港食餐飯要200-300蚊，上去只要幾十蚊人民幣就搞得掂。但係大家要明白一個道理，呢個世界上係無咁大隻乸隨街跳嘅。如果你發現一間鋪頭裝修到好似宮殿咁靚，租金又貴，但係碗麵或者嗰碟肉只係賣10零20蚊，咁啲錢喺邊度慳返嚟啊？冇錯，就係你食落肚嗰啲嘢。最近有好多內部人士踢爆，呢啲網紅店嘅後廚根本就無一個正兒八經嘅廚師。你以為裏面有個大師傅喺度拋鑊攞火候？諗多咗啦，裏面其實只有一班拎住最低工資，可能只有18、19歲或者20零歲嘅後勤人員。佢哋嘅工作唔係煮餸，而係叮嘢。你冇聽錯，就係微波爐個叮。而家深圳最流行嘅餐飲模式叫做預製菜，即係所謂嘅預製包裝食品。呢啲嘢係喺工廠批量生產，入面落咗幾多防腐劑、增味劑，你根本想象唔到。好多網紅店嘅後廚連個火爐都冇，只有一排排工業用嘅微波爐同埋熱水爐。當你喺出面用手機掃碼落單之後，後台個電腦就會顯示，然後個工作人員就喺雪櫃攞個鋁箔袋出嚟，剪開個口，放入微波爐叮3至5分鐘，然後倒落個靚靚地嘅瓷碗度，撒幾粒蔥花，你就覺得係熱辣辣、充滿鑊氣嘅美食啦。呢啲所謂嘅酸菜魚、黃燜雞，甚至係紅燒肉，通通都係咁樣變出嚟。你有冇發覺，無論你喺邊間連鎖店食，陣味都係一模一樣嘅？因為佢哋都係用緊同一個工廠出嘅化工調味包。最驚人嘅係，呢啲網紅店為咗壓低成本，大量使用所謂嘅合成肉。乜嘢係合成肉？就係將啲碎肉、內臟，甚至係一啲唔知乜嘢部位嘅組織，用一種叫做煮啷啷嘅肉類膠水黏合埋一齊。呢啲肉喺工廠生產嘅時候，會加入大量嘅嫩肉粉、保水劑同埋化學香精。你食落去覺得好滑、好嫩、好重牛味，其實嗰啲全部都係化學藥劑嘅味道。尤其係嗰啲賣10零20蚊一客嘅肥牛卷或者係燒烤肉串，好多根本就係用鴨肉加咗羊油香精或者牛油精變出嚟嘅。呢啲嘢食落肚，你個肝同個腎要用幾多時間先排到毒？點解呢啲神店會喺最近呢1年紛紛大崩盤？因為大家唔係傻嘅。一開始可能因為新鮮感，因為想打卡影相，大家願意去排隊。但係當你食過3、5、7次之後，你會發現身體好誠實，每次食完都口乾到要飲幾支水，或者返到屋企就肚屙，甚至係皮膚起紅疹。呢啲都係化學添加劑超標嘅警號。加上而家深圳嘅鋪租貴到飛起，一間網紅店如果冇咗流量，冇咗嗰啲所謂嘅網紅去寫好評，佢嘅營運成本根本撐唔住。以前可能有100個人排隊，而家得返10個8個，佢就即刻要執笠。數據話俾我哋聽，單單係2025年到2026年呢段期間，深圳南山區同福田區嘅網紅餐飲店執笠率高達33%。呢個數字係好嚇人嘅，代表住每3間鋪頭就有1間捱唔住。我認識一個喺深圳做過餐飲嘅朋友，佢同我講，
而家想喺深圳揾一間真正有廚師喺度切菜、洗菜、現炒嘅鋪頭，竟然變成咗一種奢侈。好多老闆為咗快，為咗標準化，全部都係用化工嘢。佢話佢曾經喺一間好出名嘅連鎖燒烤店做過，發現啲肉串寄到嚟鋪頭嘅時候，已經係醃好晒，個保質期竟然可以長達1年。1年啊！你諗下要落幾多防腐劑先可以令啲肉1年都唔腐爛？而且嗰啲所謂嘅秘製醬汁，其實就係一桶桶嘅工業調味品，上面寫住禁止直接食用，但係師傅就係咁樣一殼殼咁淋落去你食嗰啲肉上面。好多香港人上去食完之後，仲會喺社交媒體度讚不絕口，話香港嘅餐飲業要反思，話香港賣得貴。但係大家有冇諗過，香港起碼仲有食環署管得好嚴，起碼好多茶餐廳仲係有個師傅喺度辛辛苦苦咁炒飯。而你喺上面食嗰啲化學餐，其實係用你嘅健康去換取嗰種短暫嘅口感刺激。你排咗2個鐘頭隊，最後食落肚嘅係一堆由工廠生產、充滿添加劑，甚至係過期肉變出嚟嘅合成嘢，你覺得真係抵咩？再講下嗰啲所謂嘅網紅奶茶或者手打檸檬茶，好多人為咗杯嘢飲排1個鐘頭。你有冇見過佢哋啲材料？嗰啲所謂嘅鮮奶，其實係植物奶精，入面全部係反式脂肪。嗰啲5顏6色嘅果汁，其實係濃縮糖漿。甚至連嗰啲冰塊，有啲鋪頭嘅衛生情況都令人擔憂。前排先有報道話，某間連鎖手打檸檬茶嘅冰塊入面，大腸桿菌超標咗幾10倍。你飲落去覺得好爽、好清涼，其實你係飲緊一堆細菌同埋化學染料。呢場大崩盤其實係一件好事，佢令到大家開始清醒。餐飲業最終定必回歸本質，就係食材嘅新鮮同埋味道嘅真實。而家好多深圳本地人都開始唔再去呢啲網紅店，反而係去返一啲老字號，或者係一啲隱藏喺街頭巷尾、冇咁靚裝修但係有真廚師嘅鋪頭。我哋香港人上去消費都要學識精明啲，唔好見到有人排隊就衝過去，唔好見到影相靚就覺得好食。你想下，一個20零歲嘅後勤人員，佢完全冇接受過專業嘅廚藝訓練，佢憑乜嘢可以煮出一味令你驚艷嘅名菜？憑嘅就係科技同狠活。而家嘅餐飲科技已經發達落去到一個你無法想象嘅地步。有一種叫做肉糕嘅嘢，只要加1小羹落去，成煲水就可以變到好似熬咗10幾個鐘頭嘅濃湯咁。有一種叫做辣椒精嘅嘢，只要1滴就可以令你辣到全身出汗，但係種辣味係無層次嘅，只會令你條脷發麻。呢啲嘢網紅店用得最得心應手。我之前去過一間準備執笠嘅網紅店後門睇過，我見到佢哋啲垃圾桶入面全部都係嗰種銀色嘅包裝袋，每一袋上面都標注住入面係乜嘢菜式，例如魚香肉絲、宮保雞丁。工作人員只需要將袋嘢放落熱水浸熱，或者放落微波爐，然後倒出嚟就得。成間鋪頭連砧板都冇一塊，連一把菜刀都揾唔到。試問咁樣嘅鋪頭，仲可以叫做法餐廳咩？呢啲只不過係食品加熱站。2026年嘅今日，我哋追求嘅應該係更高質量嘅生活，而唔係盲目追求平價同埋視覺效果。如果你真係想食好嘢，不如去返一啲注重食材來源嘅鋪頭。雖然可能要貴少少，但係起碼你知自己食咗啲乜嘢入肚。呢次深圳網紅店嘅大執笠，其實係俾所有消費者一個警示。當一樣嘢好到唔似真嘅時候，佢通常就真係假嘅。大家以後上去玩，真係要帶對眼去識食，唔好再做嗰啲排2個鐘頭隊食化學嘢嘅傻瓜。你要記住，你嘅身體係你最貴嘅資產，唔好為咗慳嗰幾十蚊，或者為咗喺朋友圈影張靚相，就將啲合成肉、化學劑菜落肚。呢場網紅店嘅崩盤仲未完，我相信遲啲會有更多黑幕被揭發出嚟。我哋作為消費者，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用腳投票，支持嗰啲真正用心做餐飲嘅人，而唔係嗰啲靠化學同包裝呃錢嘅網紅店。其實
呢種現象唔單止係深圳有，慢慢亦都滲透緊落嚟。但係因為深圳嘅節奏太快，競爭太激烈，所以呢種走捷徑嘅方法先會發展得咁極端。你想下，一間鋪頭如果每日要應付幾千個客人，如果佢真係靠人手去煮，佢要請幾多個廚師？佢要租幾大個廚房？所以去廚師化就變成咗佢哋唯一嘅出路。但係當一間餐廳無咗廚師，佢就無咗靈魂。佢提供嘅唔係嘢食，而係一種化學合成嘅工業產品。我曾經聽過一個喺嗰啲預製菜工廠做過嘅員工講，佢話佢哋生產嗰啲肉類預製包裝嘅時候，為咗令啲肉睇落去色澤紅潤，會加入大量嘅亞硝酸鹽。呢啲嘢如果長期食用，對身體嘅傷害係永久性嘅。而且為咗掩蓋啲肉可能已經變質或者唔新鮮嘅味道，佢哋會落好多嘅重口味調料，例如係超級辣嘅辣椒粉，或者係超級鹹嘅豆瓣醬。所以你食呢啲網紅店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好刺激、好過癮，但係其實你嘅味蕾已經被呢啲化學嘢麻痹咗，你根本食唔出食材原本嘅味道。大家有冇諗過，點解我哋細個嗰陣食一碟普通嘅乾炒牛河都會覺得好香、好有層次？因為嗰陣時嘅牛肉係新鮮切嘅，啲河粉係當日做嘅，個師傅係用個大鐵鑊用猛火炒出嚟嘅，入面有鑊氣，有師傅嘅功力。而家呢，你喺網紅店食到嘅嘢只有一種味，就係科技味。所以呢，下次當你見到社交平台上面有啲網紅喺度大吹大擂，話邊間鋪頭係深圳必食、排隊神店嘅時候，請你保持冷靜，諗一諗，呢啲評論係咪買返嚟嘅？嗰啲相係咪執過嘅？入面嗰啲嘢食到底係由廚師煮出嚟，定係由微波爐叮出嚟？呢2年，我見證咗好多網紅品牌嘅興起同衰落。有啲品牌喺2024年嘅時候仲係如日中天，分店開到周圍都係，但係到咗2026年初就已經消失得無影無蹤。呢種速食文化嘅崩盤，其實反映咗我哋呢個時代嘅某種浮躁。大家追求快、追求平、追求表面嘅光鮮，結果最後受害嘅都係自己。我希望今日講嘅呢啲真相，可以令大家下次去深圳消費嘅時候多一份警惕，唔好再被嗰啲精緻嘅裝修同埋廉價嘅價格所蒙蔽。真正嘅美食係需要時間去準備，需要誠意去烹調嘅。嗰啲排2個鐘頭食落肚嘅化學合成肉，真係一啲都唔抵。最後我想講，其實深圳都有好多好嘢食，但係通常唔係喺嗰啲流量最高嘅大商場入面。如果你願意行入啲舊區，去揾一啲開咗10年8年、鋪面普通但係坐滿街坊嘅鋪頭，你可能先會揾到真正嘅美食。嗰度無微波爐叮嘢嘅聲，只有師傅剁菜同埋拋鑊嘅聲。嗰度嘅肉可能賣得貴少少，但係起碼佢係一塊真正嘅肉，而唔係由化學膠水黏埋一齊嘅合成嘢。各位，食嘢係人生一大樂事，唔好將呢種樂事變成對身體嘅折磨。記住，健康係冇得回頭嘅，唔好等身體出咗問題，先至後悔自己當年為咗打卡、為咗平，食咗咁多化學嘢入肚。呢場深圳網紅神店嘅崩盤係一個終點，亦都係一個新嘅起點。希望大家都可以食得精明，食得健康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希望大家聽完之後會對你下次嘅深圳之旅有啲啟發。唔好再盲目跟風啦，保護好自己個胃，保護好自己同屋企人嘅健康，呢樣嘢先係最緊要。我哋下次再傾，拜拜。